同我哋公司咧買過樓嘅朋友都知道啦，我哋公司咧除咗咧就係買樓、收樓、驗樓、按揭同埋呢一個裝修服務都有嘅。咁今日咧就先咧了解一下我哋嘅裝修展廳先啦。嗱，每一日咧我哋嘅工作咧都係喺度對緊圖紙啦，係啦，就喺度睇緊啲衣櫃定製啦咁樣。係啦，佢呢個房咧個櫃咧就想咁樣定製。除咗我哋內地咧有定製家私之外，其實香港咧寸土寸金嘅地方咧，更加需要咧定製家私嘅。咁你見得到啲衣櫃啦、床啦，係啦，咁亦都可以咧，我哋一次咧直接咧運去香港，由香港嘅師傅咧喺度安裝嘅。係啦，清晰就可以用翻呢一個啦。係啦，香港嘅朋友嚟到內地購買別墅單位，我哋咧先咧由合格嘅師傅咧去做一個喉管嘅安裝。咁而呢啲咧都係我哋嘅樣板嚟嘅。而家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咧啱啱承接翻嚟嘅別墅裝修。咁而咧客戶咧亦都需要咧安裝呢一部電梯嘅。見到啲熱水罐咧，點解要包住佢咧？就係因為咧佢呢隻咧做換水嘅時候佢會即時熱嘅，係啦，就唔需要等噶啦。師傅整理好板材，我哋就已經打包，可以直接運去香港。無論你喺香港定內地置業，我哋巨星集團設計、裝修、安裝都可以幫到你手。